大家注意啦，4月5號咧就係清明啦。俗語都講啊，食一日嘅齋咧，等於積一年嘅福。你哋一定估唔到啊，用生腰果嚟煲翻個齋湯啊，竟然比肉湯仲要好飲啊！嗱，今日呢個清甜誘人嘅靚湯，記得啊點讚收藏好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準備一個肥嘟嘟嘅半熟木瓜，用清水咧將佢清洗一下，然後再將木瓜咧去皮一下。跟住咧，我哋將木瓜對半切開，1分為4，切成大細均勻嘅細塊。木瓜咧係一種營養豐富嘅水果嚟㗎，用佢嚟煲湯啊，哇！啖湯咧會特別嘅清香，而且咧啖湯嘅香味咧係果香味嚟㗎。特別係而家清明時節雨紛紛，屋企咧有老人家同小朋友唔係幾肯食飯嘅，就可以多啲用佢嚟煲湯嚟飲啦。然後我哋再將玉米咧斬成4塊，再將胡蘿蔔切成滾刀塊。煲湯咧粟米啊同胡蘿蔔係絕配嚟㗎。嗱，廣東嘅朋友仔就肯定知道㗎啦。佢營養互補嘅同時咧，啖湯嘅口感層次啊，仲會更加豐富啊！朋友們，康仔咧每日都喺度分享煲湯嘅經驗同埋小技巧。如果你嘅手機咧仲有少少嘅電，可唔可以幫康仔點個免費嘅小紅心？嗱，鼓勵同支持下，唔該晒啦！康仔喺呢度咧，祝大家萬事勝意，心想事成。砂煲入邊放入粟米、紅蘿蔔、栗子、淮山、馬蹄、無花果、紅棗。重點嚟啦，齋湯比肉湯更加好飲嘅關鍵咧，就係加入呢個生腰果啦。每次煲湯咧，我哋抓佢一把就差唔多噶啦。如果你喺街市揾唔到生腰果，或者揾唔到平靚正嘅生腰果啊，可以試試我用緊嘅呢款生腰果啊。佢咧個頭咧又比較均勻，而且都係當季嘅新鮮靚果嚟嘅，乾淨冇雜質，而且咧配料表只有生腰果一樣嘢咋。而家咧價錢搞緊活動，想要試試用呢個生腰果嚟煲湯嘅朋友們，我將佢咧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可以拍翻單試一試啊！生腰果咧放入去一齊煲，加入適量嘅清水，透過大火煮緊之後咧煲佢20分鐘。20分鐘時間到啦，我哋咧再將木瓜放入去，咁樣咧木瓜先至唔會煲到爛晒啊！我哋咧透過再煲佢20分鐘，啖湯就 OK 啦。嚟，時間到，哇，好香啊！聞住呢個果香味真係口水都流晒啊，正到痹。每次咧我哋屋企人油膩膩嘅嘢食多咗嘅時候，飽飽滯滯咧都會煲呢個齋湯嚟飲㗎。我先嚟試一試先。呢啖湯好清甜啊，正到痹。嗱，呢個木瓜香嘅真係清香回甘，正到痹。嗱，呢個湯一家大細都啱飲嘅，一啲都唔會油膩。記得點讚收藏好啦，清明前後盡快同屋企人安排起身，關注康仔教你日日煲靚湯。